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就會砌呢副 Friends 嘅 LEGO 啦。可能大家唔知啦，其實我係好中意睇呢類型嘅情景喜劇噶。今次要砌嘅呢盒咧就係 Friends 入邊經典嘅咖啡廳場景啦。但係由於我係第一次砌 LEGO 咧，希望唔好砌錯晒啦。第一包嘅人物咧就係咖啡廳嘅老闆啦，佢喺劇中咧因為迷戀 Rachel 而被 Rachel 呢一個成日吹水多過做嘢嘅人咧喺自己嘅 coffee shop 入邊做嘢。第二包開出嚟嘅角色咧就係 Rachel 啦，佢可以話係咧成套劇嘅顏值擔當啊，而佢呢個造型咧就係佢喺 coffee shop 入邊嘅工作碌啦。跟住落嚟第三包咧就係 Joey 啦，一提起佢咧就一定要講佢嘅經典台詞啦。佢劇中咧就成日用呢句台詞嚟追女仔嘅。第四包嘅人物咧就係 Chandler 啦，咁多個角色入邊咧，我最中意嘅就係佢啊！佢同 Joey 一齊住嘅嗰啲 season 咧係最搞笑噶。第五包咧其實係有兩個角色嘅，首先第一個咧就係 Phoebe 啦。Phoebe 呢一個拎住吉他唱 Smelly Cat 咧，都可以話係套劇嘅其中一個記憶點啊。而 Ross 咧喺一開始咧就開始中意 Rachel 啦，佢哋嘅感情線咧都貫穿咗成套劇啊。最經典嘅當然就係佢喺同 Rachel take a break 嘅時間，同第二個女仔喺埋一齊嘅事啦。最後一包咧，當然就係剩低嘅 Monica 啦。我自己喺睇嘅時候咧，就覺得我同佢其實好似啦，中意照顧大家嘅同時咧，又好有好勝心喎。終於都砌好啦！今日歷時咗我諗大約6個鐘，終於完成咗啦！我哋，好，咁 LEGO 咧就砌完啦，咁我都講下我嘅感受啦。咁其實我自己好中意睇呢套劇啦，咁所以咧喺砌嘅途中咧都有發現到唔少嘅彩蛋啦，咁然後諗翻起以前煲劇嘅日子咧，真係覺得好開心噶。咁同埋咧，以我第一次砌 LEGO 嘅經驗嚟計咧，我覺得呢款 LEGO 咧相當之簡單啊。我諗途中可能都有砌錯少少位，但係未至於話要成幅重新砌過咁樣嘅情況就冇出現過嘅。所以咧，如果你係中意 Friends 啦，而且又想試下砌 LEGO 嘅話咧，我覺得呢副咧絕對係可以入手噶。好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咧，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係咪應該有特殊嘅工具係俾人砌錯嘅時候拎出嚟？即係唔應該好似我咁。